2000幾尺嘅大南山，總價先700零萬，唔係我買唔起，而係呢間屋管理費我未必俾得起，計翻管理費都成3600蚊啊！有興趣睇埋落去，廳一個露台，轉頭仲有一個露台。望翻成個廳啦，呢度 total 有4間房，2間係大套房。咁我哋先睇其中一間套房入邊呢個位置。咁所以而家呢個樓層係偏低，但係個景觀都唔差嘅。轉頭可以俾你睇多次個景觀。咁剩翻3間房咧，就係擺呢個位置嘅。咁呢度其中一間房啦，可以望一望嘅。2000幾尺，而家呢個單位圍翻尺價都係3000零蚊啫。咁呢度個客廁啦。咁呢度個工人房後邊咧就係一個露台，呢度就可以用於曬浪，就唔會佔用你前面個空間。咁呢間亦都係一間大套房，所以 total 係2間套房嚟嘅。咁亦都可以望埋個廁所空間先。咁現時2成首期下，呢個單位700幾萬，首期只需要160萬就可以買得到，尺價都係3000零蚊啫。只係一個問題啫，就係管理費3600蚊，你俾唔俾得到？如果俾到嘅，可以睇埋落去。我哋望埋廚房嘅位置。咁基本上成間屋咧都係原裝單位，需要再重新裝修嘅。咁廚房空間咧一啲都唔細。鏡頭前嘅你對於呢個2000零尺大南山，尺價3000零蚊，總價700零萬，望到呢個景觀都唔差㗎，呢個景。認真睇睇，你可以望到山，又望到下邊嗰個水池。望翻呢個內緣，重點係呢個單位唔係最低層，下邊仲有一層，所以鏡頭前嘅你有興趣嘅話，就喺後台留低聯絡方式，關注晒所有平台。我係 Oscar，再見。